夜尿多點算好啊？夜尿多嘅朋友注意啦，我教你個出面使10萬都學唔到嘅土方法，成本唔使2蚊雞啫，人人都食得起嘅。上咗年紀嘅朋友啊，如果你飲少少水就想去廁所，瞓着咗好容易俾尿谷上，一晚要起夜3、4次嘅話，你學識呢種方法咧，你就唔使周圍睇、周圍揾偏方噶啦。無論係夜晚起夜次數多嘅，定係日間上廁所比較頻密嘅，中醫講啊，呢啲情況多數係腎氣不足，冇辦法驅散我哋膀胱引氣嘅。今日呢個土方法咧，係我哋老祖宗傳落嚟嘅，喺古時候佢比黃金仲要珍貴啊！我免費咁分享俾大家，用5克石榴皮同埋3克覆盆子一齊去泡水飲，佢修煉固結，啱晒嗰啲腎虛不固、引發夜尿多嘅朋友去飲。重點係呢啲材料，你千祈唔好買到流嘢或者質素差嘅，唔係嘅話，你食幾多都冇用啊！嫌麻煩或者唔知點揀材料嘅朋友，喺視頻左下角有大杯好嘅免治茶包噶啦，你帶翻去用滾水沖3分鐘，你就可以飲噶啦，快啲去試下啦！